人呢一生其實好多時候係同自己嘅性格、情緒打交道，時而衝突，時而妥協。所謂嘅日日好心情，只有顛顛廢廢、樂天知足，或者係學識咗同自己相處嗰啲，情緒至會處於穩定嘅狀態。當我哋識得默認生活嘅底色係快樂嘅，我哋感知快樂嘅能力就會變強，就更容易快樂㗎喇。當下嘅我而習慣喺心入邊總會問下自己，今日發生咗咩開心事啊？然後用手機記錄起嚟。想保持好心情，就盡量遠離嗰啲破壞心情嘅嘢。唔同嘅人會帶嚟唔同嘅情緒價值俾你。要開心，梗係要同啲製造開心嘅人一齊啦。遠離嗰啲比你更負能量嘅人。我哋都有調節情緒嘅能力㗎。遇到咩事都要喺樂觀方面去諗，唔好成日諗住打支預防針都會死、會病、會痛喎。呢種人我日日都係逃避㗎。將開懷大笑、微笑，一個開朗快樂嘅心，當成一種生活習慣，咁無論何時何地，我哋都會揾到屬於自己嗰份美好㗎啦。